嚟到錦上路跳蚤市場，就係我哋梵音 band 今日開始做 show。我哋去完個海灘嘅感覺，慢慢起翻身咯喎，覺得好舒服係咪啊？我哋起翻身之後做啲咩啊？咁我哋就不如開心下一啲好開心嘅音樂，大家放鬆下。我哋要爬開心下，我哋聽住音樂嘅聲音。出場啦！北橋去啦！我哋嘗試擺動下個膊頭，擺動下全身。你叫姐姐俾你啊！可以感覺下你攞呢個。開心。